Hello， 我係阿 K， 呢度係北京路隔離嗰條路。咁今日咧，我哋嚟到呢一條咁安靜嘅路咧，為咗係一間小寶藏嘅咖啡鋪啦，藏身喺一啲舊樓嘅中間啦，好難發現。咁聽聞咧，呢間咖啡鋪咧就係專注做4款咖啡嘅啫，品質係超級有保證嘅。喺大眾上邊咧係有800幾條評論，而且4點幾嘅評分喎。隔離係北京路啦，咁呢度都係北京路嘅區域啦。隔離就真係人多到你想揾訂企，可能有時候都好難。但係只要你行多50米，就會嚟到一個完全唔同嘅空間。就譬如話呢度好安靜，有啲人踩單車啦，有啲舊屋啦，成個場景係好舒服嘅。就係呢個地方。走過嚟啊！走過啦！佢嘅招牌咧唔係向住路邊㗎，所以其實如果你唔注意或者唔睇導航嘅話，好容易錯過，因為佢好細間，而且是平平無奇的白色嘅一個房子。點解你哋呢度嘅出品淨係設計咗4款？我哋就係做啲比較基礎，但我哋啲豆可能時不時都會換，要睇翻當季邊啲豆會比較新鮮啲。哇！真係酸，一啖好濃郁嘅酸味會撲鼻而嚟。係，因為佢都係淺烘嘅，咁佢相對酸度比較高啲嘅。但係其實呢啲偏酸口味嘅咖啡好似唔算係話大眾接受度比較高嘅。會比較少咖啡廳有做，但係因為比較呢啲淺烘一般都係做手沖嘅，咁我哋就攞嚟做意式都會比較特別啲。其實都會好多客人會想去嘗試。咁呢個嘅話，佢咖啡味相對會濃郁啲，因為 dirty 我哋會將咖啡嗰層油脂咧係淋喺牛奶面頭嘅，所以你第一啖飲落去咧，咖啡味會好濃郁。咁牛奶我哋用到嘅係50%嘅冰果黑，咁個冰果黑我哋自己製作。哇！即係好似佢講咁，第一啖好苦啊，苦澀嘅味係好重㗎。應該係稍微過1-2秒之後咧，嗰一陣牛奶嘅味就會上翻嚟中和翻咯。一般嚟講，我哋飲咖啡咧，你係唔會見到話呢啲咖啡濃縮嘅咖啡係喺浮喺上邊嘅。其實可唔可以攪㗎？定係話一直就係咁嘅狀態就得㗎？如果係建議嘅話，正常都我哋都建議直接飲嘅，就唔建議攪拌嘅。佢層次感會好，好明顯咯。就你從第一啖飲到底嘅話，你會感覺每一啖都唔同。係，我啱先講即係好少話你飲咖啡會有層次感啊，就好神奇，即係你第一啖飲嘅係咖啡。過咗2秒鐘之後，你覺得你飲緊嘅係牛奶，然之後成個吞入去，再過多一段時間，你成個口就係嗰陣咖啡嘅味。咁我哋跟住落嚟飲嘅呢一杯咧，就係花灰呢款豆嘅牛奶咖啡。咁佢牛奶成分會比較多啦，可以見到都係正常我哋平時喺出邊見到嘅咖啡嗰種狀態。呢種應該先有，呢種應該要。呢個應該係全脂奶，好好入口，因為個奶味好重，咖啡味得少少回甘嘅感覺。但係佢呢個咖啡味好突出嘅係佢反上嚟嘅嗰個感覺唔係苦，而係酸。咁呢間鋪嘅咖啡豆咧，基本上係佢哋自己烘出嚟嘅。佢哋買翻原豆嚟之後自己烘，所以佢哋可以把握嗰個烘嘅程度啦，會比較偏酸。咁佢哋鋪頭做嘅就係呢一種感覺。即係可能對於一啲平時好少飲咖啡或者係飲慣一啲連鎖咖啡嘅人嚟講，可能會有啲一開始比較難接受。因為我有啲 friend 佢哋話好中意飲一啲連鎖嘅咖啡，就係因為覺得佢甜，咖啡味唔重。好啦，又到咗我輪教大家影相嘅時間啦喎！我而家要教大家點樣喺一間咁簡陋嘅咖啡廳影得出好睇嘅相。你說講都不怕被別人罵嗎？咁的確係咁樣啊嘛。攞住呢個望向嗰邊，撩頭髮。係啊，撩頭髮。面側面對一個側面，就這樣拿着杯子，就看到帶到這邊的背景嘛，或者帶到這一邊一點牆嘛。唔知你望緊乜嘢？啲門有啲孤獨，有啲抑鬱。好，好。即係因為我自己住喺呢附近嘅，我第一次嚟呢間鋪咧已經係2年幾之前嘅事嘅。因為咧我自己嘅個人口味咧就唔係咁大眾，
即係我會覺得呢度係會比較好睇嘅，即係相比起其他去過好多唔同嘅咖啡廳嚟講。你講呢個種溫馨嘅感覺係歸屬感，同佢哋就即係老細佢哋啊，咁包括佢哋都係呢度識嘅啫嘛，好多熟客啊，大家都係後尾識咗咁一齊玩咁樣。咁你會唔會話各種即係唔中意嚟呢間鋪嘅人會有個群啊，或者係點會約佢一齊出去玩之類？會有？都會有。個嘢係一句説話攞住一句説話。打完單，我哋今日一共點咗4杯咖啡啦，為數係125蚊，大概就係30蚊左右一杯。呢個價格係咖啡裏邊講都係好正常㗎啦。咁其實講老實話啦，我覺得咖啡同咖啡之間每一個鋪頭味道咧相差其實唔會太大，即係唔會話你一飲就哇呢個味道同另外一間鋪好唔相似，其實好少嘅。但係好似呢啲咁細嘅老鋪嚟講，佢都話開咗已經3年幾啦。我覺得更加重要嘅係因為佢呢個地方有啲人情味，可能已經成為咗好多人休息啊，或者係精神上邊一個好舒服嘅地方咯。大家因為呢個鋪互相相識，成為朋友，可能就係呢種細鋪對於一啲人嚟講佢哋嘅存在意義啦。呢度係品城記唔同平台點擊關注，咁樣你就唔會錯過各種好玩好食嘅地方。我係阿 K，我哋下期見啦。哎，快啲喐！